今日咧路財咧都係遲咗少少，啫，都趕得切㗎，趕得切食呢個晏晝嘅。咁嚟到咧，見佢啦，都係瞓咗喺度啦。佢呢排個作息都係咁樣噶啦，成日啦都係瞓覺食嘢，係咯，好少話通山走噶啦而家。啊，大貨車嚟嘅咋，唔使理佢。咦？今日啲物流未嚟嘅？一陣間落去幫佢斟水。今日都幾熱啊，因為咧個太陽好光猛咯。哎呀，今朝我見到佢啊，見到你啊，今朝係啊，見到你啊，好搞笑啊！一見到佢咧就喺度啦，同自己抹身啊、抹嘴啊嗰啲咁咯，即係好早啊，大概我諗係8點，係啦，應該係啦。今朝見到佢嘅，唉，我第一次咁早見到佢咯，好搞笑。好啦，落去幫你斟水。哇，好長啊！